合益商場。咦，嗰個車子係走咯喎，啱晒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度雙線行車喎，應該超級旺呢度，鄰近街市。喺影片正式開始之前，提提你喺 YouTube 有個 Super Fans 功能，中文叫做超級感謝掣啊！名副其實，真係有個掣俾你撳入去，係做咩嘅呢？如果你中意本頻道為你製作嘅影片，歡迎你透過呢個超級感謝掣 Super Fans 選擇唔同嘅金額，直接打賞本頻道，以示支持，真係多多益善，少少無拘，多謝晒！客套説話講完，馬上去片。好，我哋行呢個合益商場。呢啲牌佢仲 keep 到，咁我哋一嘢就上一樓先啦。咦，佢有2層添喎，上面睇嚟。合益都好旺下嘅，仲係行左右邊先。哇，係好旺啊！剪髮鋪超熱鬧。咦，我都要剪頭髮喎，其實呢度就生氣勃勃啦。都好耐冇行呢個商場。線面呢度咧，地產鋪、美甲、養生，繼續發掘一下。好，行埋先上咯。剪頭髮、線面，太多啦呢啲嘢。咦？呢個咩啊？大腳板。喂，大腳板係買玩具喎，睇嚟。試過癮的喎，影下大腳板先。賣玩具嘅大腳板，繼續向前行。竟然都有啲發燒音響嘅嘢，啊！犀利犀利，好，好，跟住睇翻呢個商場嘅格局先。呢度就係有條好長嘅樓梯，上上落落咁樣啦。前面遊戲即係成人用品，好，兜個圈睇下先。有啲卡 game 我估係嘛？冇開今日卡 game 鋪 ，OK。地產鋪，喂，哇！呢度好特別喎，佢既係賣槍，即係當然係啲模型槍啦、玩具槍啦，亦都同時間賣糖喎，犀利犀利。撈嘢，我嗰啲撈冷麵嗰啲嘢食啊！哇，好犀利喎呢個，食飽就玩槍咁喎，犀利！好，繼續行埋呢邊先。哇，呢條生機勃勃嘅喎，係咪？嗰啲叫咩？商機處處，係啦。商機處處，有人流啊，有生意。好啦，我哋上面嗰層睇下啦，上多層睇下先。喂，咁高嘅，有3層啊！我記得啦，以前最上嗰層係唱 K 㗎，而家都好似係喎 New Way 喎，間 New Way 唔知仲喺唔喺度先。好，呢邊睇下先，合益舊片場我就唔使擔心嘅。哇，咁以前合益都應該係相當之旺嘅喎，即係佢能夠3樓又唱 K， 下面2層呢啲嘅商場，應該可以好多街坊生意做到嘅喎，其實係嘛？犀利，樓梯啦，又係樓梯口，好，War Game 嘅鋪頭啦，呢度就係學吉他嘅。學音樂、學樂器嘅鋪頭啦 ，Music Workshop， 繼續行。哇！咁多 War Game 嘢嘅呢度，咩啊？呢啲係咪賣 War Game 嘢？冇錯冇錯。哇！呢度
呢間槍鋪好似好專業下喎。好，跟住咧，竟然有一間電腦鋪喺度，幫人哋整下電腦咁樣咯，係嘛？賣下啲尿袋啊、USB 線啊咁樣。冇啦，呢度姐姐嘅醉局改衣店。好，嗰邊睇唔睇啊？睇埋先啦。雖然呢度有扶手電梯上落。好，睇埋呢邊啦。呢邊好似未睇嘅，唔知咩陳列室喎？呢度係算啦。收藏家啊，錢幣收藏，犀利。玩具店，好，有乜東東啊？呢度冇啊，都係啲姐姐放假喺度。好，咁啊試下睇下望下上面仲係咪 New Way 唱 K 先。嗱，似係喎，扶手電梯顯示呢度仲係 New Way 唱 K 喎，係爭啲啲。哇，咁樣嘅呢個唱 K， 哇，真係仲有 New Way 唱 K 喎，哇，大癲！咦，好，就咁。咦，點樣走翻落去？我呢邊啦。哇，真係 New Way 唱 K 喎，仲可以嗌嘢食嘅喎，睇嚟有啤酒飲添，真係開心。好，呢邊咧，哇，往呢邊走嘅。好，就咁 New Way 唱 K 仲做得住，咁啊，總算有啲兒時回憶啊嘛。哦，咁啊差唔多拍完啦，呢個合益商場又揾翻條樓梯走咯喎。呢邊咧，好啦，合益商場又 vlog 完，咁啊行樓梯走咯，我哋呢條樓梯嘅勝在夠長夠闊，相當之好行。呢邊嘅音響，好，繼續行樓梯落去。頭先睇咗呢度啦，橋啊！今日都 vlog 咗好多場喎，好多個場。咦？合益嘅地下係未影喎，睇下先。睇埋合益嘅地下先。合益商場嘅地下，好似就係得啲面向街嘅鋪啫喎。出翻去再望下先。呢度係同益街市。好，咁呢度就係合益商場嘅另一面啦。合益商場面向雲發徑嘅呢一面啦。我哋又睇下，哇！呢條巷好似冇嘢影啦啩，好似冇嘢影，超多人喎，入去擁埋呢度啦。哇！哦，兩條巷要覺得，咁就行完噶咯喎，合益、印尼，好，搞掂，出翻大街，影翻個 thumbnail 喺度當，係仲有合益商場 thumbnail 第2張。咁樣攞一攞側啲啊，不如可以攞條街啊嘛！歡迎分享、讚好、留言，當然係最好嘅訂閱埋我嘅頻道啦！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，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！下次再見，拜拜！